歡迎大家收睇《耀財財經台》嘅直播環節。大家好，我係鄭美琪，先同大家跟進啦恆指方面嘅最新表現先啦。咁啊，見到暫時嚟講啦，恆指而家呢一刻就升緊137點，最新報喺21,849點，升幅唔超過1%㗎。國企指數升幅都暫時未超過1%，升緊54點，報9,956點。大市成交啦，暫時截至11點左右啦，咁就280億㗎。咁同大家今日跟進一下啦，個別嘅股份啦，咁啊同大家跟進咧就係823領展房產基金嘅，現時股價做緊43.75元，升緊超過2%，跑贏大市。今日嚟講都有消息講到啦，就係領展咧將會計劃出售翻5項嘅商場啦，以及就係停車場相關嘅業務。見到股價有追捧，同大家拆解一下呢只股份。咁先請嚟我哋嘅分析員，有研究部嘅經理陳偉聰 Jason 同我哋傾下偈噶。Jason 早晨。係啊，咩？早晨。係啊，咁見到啦，今日嚟講領展方面咧就有相關咧計劃就係出售啦5項呢個嘅商場以及停車場相關業務的消息，其實今次這個的賣的產品公司都有講到的，就是協同效應較低的物業來的。其實今次出售來講，對於領展的受惠性或者嚟緊個收益上面的幫助有幾大啦？係啦，講緊旗下嗰5項嘅商場啦，就包括係柴灣方面豐華村啦，咁啊，另外都係講緊藍田啊，嗰個都唔細一個廣田商場啊，咁再加埋就話屯門方面啦、兆安苑啦，咁另外田灣商場，咁你話講緊係呢5項嘅物業嚟計咧，其實個資產值咧又唔係話真係算特別大嘅嚇，咁即係如果你話以領展旗下咁多項嘅物業嚟計咧，呢5項嘅物業啊，咁普遍嚟講咧都屬於一啲比較係小型嘅項目啊，又或者整體嗰個嘅增長空間唔係話太大嘅項目啦。如果你話睇翻係領展啊，或者前身即係講緊之前嘅名領匯嚟講咧，過去嗰2年咧都曾經係有啊，即係2次係出售呢一類嘅資產嘅，咁講緊係商場又有啦，停車場都有啦。咁啊，過去嚟講咧，咁佢出售嗰啲嘅物業咧，都為佢啊帶嚟一個一次性嘅收益啦。咁再去用嗰啲嘅 cash 咧，嚟到去投資一啲啊內地方面嘅物業啊，例如就話之前喺北京方面就買咗個商場啦。咁另外喺香港方面咧，亦都喺之前啊九龍東啊，即係近住觀塘嗰邊咧，投咗笪地啊。咁嚟緊都話會用嚟啊發展一個商用嘅物業啊，攞嚟可能做啲寫字樓啊等等啦。咁所以都反映翻而家係領展方面嗰個嘅投資的方向啊，或者發展的方向咧，就唔再係好似過去嗰10年咁樣，淨係針對一啲公屋嘅商場啊，或者停車場嚟到做啦。咁反而佢哋都可能覺得啦嚇，呢一類嘅商場經過啊，就係之前咁多年嘅翻新之後咧，其實去到而家呢一個階段咧，就好難話再增長嘅。咁始終你話之前你裝修完啊，成個商場好靚嘅，咁當然第一下嚟講咧，就會吸引到好多嘅商户進駐啊，令到個人流有個明顯提升啊，令到呢間公司嘅租金收入都可以有個增加啦。咁但係當你已經係翻新完之後咧，咁可能未來呢10年裏邊咧，就好難話再去到更新啊，好難話去再去到啊，即係大去到執位。咁喺個租金增長嘅空間上邊咧，都一定係會慢落嚟嘅。咁所以你睇翻其實近呢2-3年咧，領匯啊出嗰個業績啊，都顯示到就話喺個租金嘅續租個增幅上邊啦，或者整體個租金收入個增幅上邊啦，都係開始咧就係放緩咗落。所以我都覺得佢今次你話要再去到出售一些商場咧，可能都是反映翻佢哋對於啊，就本身旗下呢5個商場嚟緊再發展嗰個嘅空間，都真係覺得唔係話太大啦。二來佢都話即係可能都想啊，趁而家個市都算係唔差，就係特別你話個物業市場啊，個租務市場都算係企喺一個啊，即係比較唔錯位置上邊嘅時候咧，就以一個啊相對嘅高嘅價咧嚟到係賣出去啦。咁去到套現翻嚟呢一筆嘅現金咧，咁嚟緊我都仲係覺得啊，佢會攞嚟啊，繼續打翻去咧，就係內地一啲嘅一線城市啊，各方面嘅商場啊，又或者係其他啲商用物業。咁我相信呢個發展咧，都會成為嚟緊領展方面咧一個好明顯嘅方向嚟。係啊，除咗咧就係領展旗下啦，喺北京方面嗰個歐美匯購物中心啦，其中有2點之外啦，大家都諗緊可能領匯咧會將多啲嘅資金咧去投放喺內地方面嘅。其實現時嚟講啦，咁啊內地嘅項目維持翻喺咧成個領展啊總資產咧就係25%以下㗎。咁但係嚟緊啊 ，Jason， 你又覺得呢個佔比會唔會加大啦？嚟緊會唔會領展咧即係喺內地方面嘅一個業務咧，反而會成為另外2點啊？
內地業務當然就一定是比起本港嗰個業務嚟講咧，一定有個更加大嘅係增長空間啊，或者發展嘅空間啊，即係至起碼你話內地個人口嘅消費咧，都不斷喺度增長緊嘅。咁但係你話香港呢邊咧，咁你話人工唔係冇得加，咁但係整體個加幅咧，一定及唔上啊內地方面咧，由嗰個最低工資不斷嘅調升啊，再加埋就話啲公司越嚟越發達咧，佢哋喺嗰個出糧方面咧，都一定係會更加大。咁所以你話係講喺嗰個商場嘅投資嚟講，照計內地啊，應該比香港好啦。但係都要留意嘅，因為始終而家國內方面咧，本身啊都係有唔少嘅挑戰啦。啊，你話最基本宏觀經濟放緩啊，呢個可能個短期嘅效應啦。咁如果你話真係一個比較係基本少少嘅，咁大家都要留意翻本身國內喺嗰個商場啊或者購物中心咧，好多一二線嘅城市咧，其實都出現咗個飽和嘅狀態嘅。因為講緊過去嗰五至十年嚟講咧，大部分呢啲城市咧都開咗好多啊，就係新嘅商場啊、百貨店等等啦。咁所以喺一個咁激烈競爭嘅環境底下，係唔係話即係咁易做咧？再加埋就話內地而家好興嘅啊，就話本身香港都未算話即係好popular 嘅一個個電子商貿啊、online shopping 呢樣嘢咧，其實對於傳統一啲實體嘅百貨店嚟講咧，會有個好大嘅威脅啦。因為如果你話內地嗰啲嘅消費者習慣咗上網撳呢個掣啊，就能夠落到單，能夠係買到嘢嘅時候咧，咁你去發展一啲叫實體啊咁大型嘅購物中心，咁係咪話真係可以有個好大嘅效益咧？咁呢一方面咧，我都係有少少擔心嘅。咁再加埋就話本身其實領展喺內地嗰個嘅 network 啊，又或者嗰個經驗咧，唔係話真係咁多啦。啊，咁你話去冒冒然而家上去內地嗰邊，可能啊即係買個百貨店嘅，或者買個商場嚟到自己營運嘅，究竟係咪真係做得嚟咧？啊，即係始終佢喺嗰個整合方面咧，都需要一定嘅難度嘅。又或者你點樣可以吸引到一啲更加大型嘅連鎖店啊進駐去嚟嗰個商場咧？咁呢一方面咧，我覺得都唔係話真係咁容易嘅。咁睇翻之前嚟講啊，領匯都試過就喺深圳嗰邊咧，諗住拍住萬科去到啊搞個項目啦。咁但係到最後都因為啊大家有啲分歧咧，傾唔掂數就擱置咗。咁既然你話即係之前有呢一個經驗嘅，咁會唔會嚟緊喺內地發展要做一啲收購嘅時候都遇到同樣嘅難度咧？咁呢個大家都係不能夠掉以輕心。係啊，啱啱內地方面嘅業務啦，未即係擴展得非常之大之前啦，暫時嚟講都係咧，即係當佢係香港嘅 risk 咁去睇啦嚇。咁啊，始終嚟講咧，就係都比較吸引之處就係買佢嚟咧收息啦。咁但係另外一個影響嘅問題就係息口方面啦。咁啊，美國暫時九月就唔加息啦，咁但係嚟緊咧十月份會加或者十二月份會加呢一個嘅可能性咧，其實都升温嘅喎。對於領展嚟講啦，其實嚟緊短期嚟講嘅影響大唔大咧？如果你話短期咧，咁大家而家都覺得佢加息嗰個時間會壓後啦，即係可能最快都即係十二月嘅，因為根據翻之前上個禮拜啊耶倫嗰番説話咧，都偏向係悲觀啦，啊，亦都係提到而家通脹仍然好低啊，或者係中國新興市場國家個經濟仍然都會拖累翻美國當地個經濟增長咧，咁反映翻喺十月加嗰個嘅可能性就唔係話太高，咁所以如果你話純粹炒短線嘅，始終你話領展之前即係叫做跌咗咁多落嚟啦，咁佢啊即係短期追翻啲上去咧，我覺得就唔出奇嘅，特別如果你話有呢一個即係叫賣物業嘅消息傳出咧，大家即時嘅反應咧，一定係會受落啦嚇，一定係會對個股價有個正面幫助啦。咁所以你見到今日個股價都叫做係抽升穿咗一條五十天線嘅。嗱，如果你話計翻短期嗰個嘅係技術走勢嚟講咧，佢再上個位咧，就分分鐘可能挑戰翻咧45蚊樓上啦。咁所以你話加息呢個問題啊，既然短期之內大家唔係話咁擔心嘅時候咧，領展個股價咧，我覺得短線嚟講係可以再搏去追多少少。好，咁啊，領展而家呢刻就升緊超過2%，最新報喺43.75，同大家跟進埋其他 risk 方面嘅最新表現啦。好，睇埋咧就係致富產業方面啦，咁啊呢刻升緊3仙，最新報喺7.68。至於冠軍產業啦，就跌緊3仙，最新報3.89。咁啊，宏富方面冇升跌，報2.78。富豪產業咧，而家呢刻升緊2仙，報1.98。唔該曬 Jason， 同你做翻申報。本身自己有冇持有領展？冇持有嘅。好，唔該曬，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換嚟另一位主持人同大家見面。